攝影係我成日都講嘅係我一個成長嘅歷程。初中時期已經接觸攝影啦，因為我就比較好運啲，因為我爸爸本身即係我父親就係一個龍友，簡單啲咁講。咁佢玩完嘅相機，二手價錢又冇乜，咁啊留俾我玩啦。咁我爹哋咧就係一去到某一個地方咧就問我咩光圈咩快門。今日影呢度點影？就一定具備呢樣嘢啦。咁啊，但係呢樣嘢咧，佢唔俾我睇嘅，叫我收埋。係啦，你睇好依家 ASA 100，即係當其時唔係叫 ISO 啊，菲林仲係 ASA 嘅年代啊。ASA 100，而家你喺呢個位置影埋嗰部私家車嗰度，咩光圈咩快門，咁咪Sony 16啦。就係當其時我第一樣嘢學嘅咧，就係唔係攝影，就係學睇光。呢個方法就亦都對我今日嘅攝影都仲好有幫助。攝影你可以講話係一種好 technology 嘅嘢啦，今時今日絕對係啦。但係其實亦都係一樣好 raw 好 layman 嘅嘢嚟啫嘛。睇個光之餘，你仲要想像得到喺嗰個我哋叫感光元件或者菲林平面裏邊出嚟個效果係點？呢種就係再深一層嘅我哋叫攝影眼啦，簡單啲咁講。你就算用今時今日嘅感光元件 CMOS 又好 CCD 又好咩都好啦，其實接觸到嗰個焦平面同我哋肉眼睇都係兩回事。呢一啲咁嘅訓練咯，所以點解我成日話攝影對於我嚟講，其實有好多回憶，有好多過程，係一個成長嘅階段。從攝影我學識點樣去睇呢個世界。睇呢個世界？從一個旁觀察嘅角度。瞬間，今年我哋叫瞬間剎那。再講一次，瞬間剎那。其實我哋 capture 嘅嗰個瞬間啦，我哋幾時決定去 press the shutter？未必係你睇到一樣嘢嗰一下。你睇到遲咗啦，睇咗遲咗啦，但係遲都唔緊要，我哋仲要學識咧去睇嗰個過程。下一次再拍出同類型場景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幾時去 press 個 shutter。譬如去街市，我哋去影一啲魚檔啊、肉檔啊，做買賣啊，斬大嚿叉燒，俾個魚腩我哋從旁觀察，其實嗰位師傅都有個 workflow。係啊！我點樣撬個腮啊，斬咗個魚頭先啊，劏個肚啊，刮晒啲腸出嚟啊，其實佢都有 workflow。好啦 ，When will you press your shutter？ 咁你就要有你自己嘅 workflow。觀察，除咗你要有一個感覺，你喺嗰一下 press shutter 之外，你仲要知道下一秒會發生咩事。如果你唔知道下一秒會發生咩事咧，你永遠唔會知道 is it the right moment you press your shutter。咁所以攝影亦都係一個人生嘅觀察咯。我有陣時候會諗點解我又去街市影相？某攝影師又去街市影相，點解佢嗰個影像可以咁活靈活現咧？可以咁令我感受得到嗰種買賣嘅現場氣氛咧？其實好講你喺旁邊觀察，同埋你幾時決定去撳你嘅塊面。街拍要具備一個先決條件喎，八卦。你對周邊嘅事物有好奇心。我哋用一個靚啲嘅terms嚟講啦，好奇心就係你關心你嘅環境啦，留意身邊嘅事物啦。
人嘅情緒啦。呢啲其實種種嘅嘢都係我成長嘅一部分。講穿咗就一啲都唔深奧或者完全唔浪漫嘅，只不過係其實唔同人有唔同對外間世界嘅感知嚟啫嘛。同一樣嘢個感受唔喺唔同年紀一定有唔同嘅。攝影就係無常㗎啦，但係我哋永遠 capture 嘅其實都只不過係真實環境嘅客觀某一個角度啫。我哋都從照片未必能夠睇到一個事實嘅全部。喺呢個 moment 嘅 capture 咧，以後我哋係 replicate 唔到嘅。無論環境嘅變遷或者係人嘅改變啦，完全唔同咗。早幾年當熱烘烘仲係炒翻因為何凡先生啱啱過世啦，蘇富比又有佢嘅 exhibition 嘅時候啦，有好多人就攞翻何凡先生嘅作品出嚟。我想模仿翻點樣影啊！我中環街市又開翻啦大家留意翻一樣嘢，當時嘅海岸線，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係即係1940幾年、50幾年嘅時候，個海岸線係喺德輔道中 around 嗰個位置。咁嗰啲海水嘅反光上嚟咧，中環街市後咪有個大嘅窗門嘅，嗰種入光係直接洪水咁入嚟嘅光線咧，依家根本你都 capture 唔到，因為後邊已經銀行啊嗰啲 tall buildings 嗰啲遮住晒㗎啦嘛。咁所以其實點解我哋又回歸翻剛才所講，有啲相可能好多年後我哋睇翻先至 get 到嗰陣味道，畫面有所感動，就係因為有多嘢已經係 cannot replicate。before 個 photo walk 咧，我仲想係可能有一個叫做分享會啦，同大家講下攝影其實係什麼東西咧？叫分享一下我自己以往嘅一啲我又叫做教過攝影啦，又叫做從事過攝影呢個行業啦，都係商業攝影啦。分享一下我喺呢方面擺落去街頭攝影，其實係有啲咩 chemical 咧？大家記住，我係 Francis。10月 Crow Bookstore 瞬間剎那14條向上展，整一個10月，到時見大家。我哋就叫做盡少少力量啦，推動一下一啲攝影文化。其實我哋記錄之餘，其實攝影到底係啲咩嘢咧？自己其實好早期接觸攝影都寫真集係啦。咁呢幾年我發覺好多即係有興趣街拍嘅朋友都提起，譬如中平卓馬、深山大道呢一類咁嘅日本嘅攝影師，都有好多模仿呢一類型攝影師嘅作品，我哋見好多時都喺 IG 或者 Facebook 度見到啦。咁但係in the other hand，我哋想喺一啲都唔同嘅角度啦，去睇翻攝影我哋在地香港人嗰個感覺，或者其實我哋要去記錄一啲時代嘅時候，由唔同攝影師身上，我哋睇到啲唔同嘅嘢啦。咁所以今次咧，我哋有9位攝影師，咁就大家都會分享一啲佢哋自己嘅作品咯。平凡咧，有陣時咧好難喺一個時間裏邊去決定嗰張相嘅價值嘅。係啊，可能好多年後我哋睇翻啲相，先至再掌握到嗰個畫面裏邊嗰個價值。可唔可以喺度透露下咧？都得㗎。咁其實講錯埋我自己再去啦。剛才我哋都講過啦，我哋話我哋希望以一個攝影月咁去做一啲攝影嘅推廣啦。咁今年我哋有2個 photo walk，right？ 咁一個就 confirm 咗嘅，暫時有2個。Sam 姐啦，咁小弟啦都帶翻一次嘅 photo walk 啦。Cubert 喺油麻地啦。咁點解我仲話果欄10月咧？果欄咧，我諗香港人都好熟悉啦。第一就係第二就好多朋友都去過果欄影啦。
好多我見過喺唔同嘅果欄裏邊啲位置咧，都有啲朋友做一啲記錄嘅。咁啊，今次啦，小弟斗膽啦，咁啊叫做帶隊，咁啊去行一轉果欄，咁啊亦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啊，如果我喺嗰個環境，我會影啲咩咧？點樣影法咧？用啲咩器材咧？本身我自己就係由菲林攝影時代走過嚟嘅人啦。咁我哋今年咧就嘗試用菲林，我哋提供埋菲林俾參加嘅朋友。咁啊當然啦，即係 at least 你都要自備一部菲林相機啦。個 photo walk 去果欄用菲林嚟去影。嗱，一般嘅400度菲林咧，因為我哋唔係夜媽媽去影啊嘛，我哋日頭去影啦。mostly 可能我會係朝頭早啦，9點10點。咁當其時嘅陽光咧，應該就未到頂嘅，有啲側光嘅。係啦，有啲側光，咁都應該滲到一啲喺啲帳篷中間滲到啲光過嚟嘅。咁啊，以我自己嘅即係親身拍攝經驗啦，400度菲林一般譬如話30分1秒快門啊，60分1秒快門啊，呢啲都幾常用嘅。咁咧，反而咧，你練習下，即係俾我唔敢講話教啦，當然，即係俾一啲由玩開數碼攝影嘅朋友，我冇防震，部機冇8級防震，支鏡頭冇防震，用翻啲最傳統、最 raw 嘅技術。就係60分1秒、3分1秒，可能係4光圈、5.6光圈呢啲咁嘅組合啦 ，around 呢啲咁嘅組合啦，去嘗試做一啲創作。咁你話喂會唔會鬆郁矇㗎啲相 ？Why not？又如何？係啊，鬆郁矇就係鬆郁矇嘅味道咯。我哋用100分1秒去記錄一個凝固嘅瞬間。但係我哋都可以用15分1秒，用30分1秒去記錄一個流逝嘅光影㗎嘛。有啲咁浪漫啊！即係唔同嘅表現方式啦，應該咁講，俾到觀眾應該係都一種唔同嘅感覺嚟嘅。Join 你個呢個 photo walk 嘅一個節目咧，係你會 provide 埋啲菲林喎。我會 provide 埋菲林俾朋友嘅。